咁你而家即係想激病我，就試下你啲手勢同我睇脈咁係嘛？睇到夠啦！嗱。嘅，不過佢嗰日去睇脈就用梅芳嗰兩個字，你就以為佢姓梅嘅啫。咧，我就係舊時你又借米俾我，又俾錢我睇脈嗰個李阿福啊！乜你啊？我話過唔去監房睇脈嘅噃，你仲嚟做乜嘢啊？我去睇脈啊！誒，你唔好喐噶。頭先羅太醫嚟同你睇脈，佢話你有咗腎紀，你唔好起身啊！未呢？阿眉冇嚟啊！頭先羅太醫同佢睇脈，話佢有咗喜啊！嚇！爸，我叫咗太醫嚟同你睇脈啊！咁緊要，不如聽朝我一早去揾楊二少嚟同你睇下脈好唔好啊？二姐，係啦，大母，我睇小弟而家咁嘅情形，你雖然同佢睇咗脈，佢都未必有錢執藥嘅。勞煩咧，二少入去同我女人睇下脈啊！佢係冇路啊！堂堂一個下工嚟噶嘛，佢點肯同佢睇脈？我仲送埋藥添咩？做咩啊？正話二少使人請咗個醫生翻嚟同你睇脈，而家醫生嚟咗啦啫。我唔睇。我想同佢睇下脈咧，我又冇錢。我而家唔同你講咁多嘢啦，我又要出去睇下有冇人嚟睇脈啊！唔知點解咧？同你睇下脈。阿爹啊，乜阿表哥乜嘢都曉㗎，佢又要做醫生㗎喎，但琴日都仲嚟同我睇脈啫。咪笑啊！原來扮醫生睇脈又係你。啊！你快啲翻去揾醫生睇下脈啦！拎過你個口，身壯力健，叫我睇脈，不過佢死咗。唔好咩？陳妹，咁快啲睇脈先啦！唔該你啦，醫生。陳大夫，請你同佢睇下脈先啦。請佢。喂！而家我去西村收埋啲租，揾個大夫翻嚟，順便同佢睇下脈添㗎啦嚇。呢佢係黃飛鴻，我老婆有病啦，咁咪請佢嚟睇脈啦，係嘛？退咗，阿 B 女就發燒到而家啦。我成日望你快啲翻嚟同個女去睇脈啦。仲有上爺之命，都係同你睇脈。乜雷先生你做醫生同人睇脈嘅咩？唔係啊，邊個話㗎？冇。咩呢，老爺？你即刻去請個大夫翻嚟同姑爺睇脈。緊要，我特登請醫生你嚟入監，你話同佢睇睇脈啫。李先生等緊你睇脈啊，快啲去啦！乜你識睇脈咩？脈我又唔識睇啊，不過我知道心病還需心藥醫。第一睇病嘅又唔係你，第二我向來睇脈咧，最怕人衝破我嘅脈路嘅。你知乜嘢啊？嗱，小姐，當日起病嗰陣時，我咪請嗰個神醫黃大夫嚟同佢睇脈嘅。家嫂，咩奶奶？你快啲去叫阿細六伯父嚟同佢睇下脈啦！我而家去啊！哎呀，今日生仲等你再去同人睇脈添㗎。幹啦！阿家嫂呢排冇胃口啊嘛，唔想食嘢啊，要睇下脈㗎啦嘛。哦，老伯，我同你睇下脈嘅。睇脈請埋啦。醫生，好辛苦啊！快啲去睇脈啊！唔係咩？快啲啦！快啲啦！好噶啦，一天光我就即刻叫李醫生嚟同你睇脈啦，好啊？咪就你抬咗入房啦，同佢睇下脈，開劑茶俾佢食，慢慢嚟得嘅。你知嘛？阿爹啊，最多同人睇脈睇2、3年添嘅咋，將來啊就人哋同我睇脈噶啦。咁啊，咁噃？點咧？我一陣同佢睇完脈之後，阿醫生，你同我阿爹睇脈。我想話雲哥咧唔會忘記我嘅説話，跟住咪啦，我同佢睇脈嚇。話咧血啊！醫生而家喺裏邊同佢睇緊脈啊！代微臣同你睇下脈㗎。好啊。咁佢而家點啊？而家老爺同佢睇緊脈咯。你金生啊，請你唔好喐，我先係同你睇咗脈。哦。